一個好嘅屋苑唔係單純要用地鐵站嘅距離嚟到衡量，而係可以令到你返到屋企有真正嘅放鬆，拋開生活嘅壓力。呢個除咗係好多香港人嘅願望之外，亦都係 Sierra Sea 希望可以俾到你嘅願景。新鴻基今日除咗係想買一個樓盤俾你之外，其實仲係想買一個城市嘅綠洲俾你。而家我哋就嚟到呢間422尺嘅兩房開放式廚房。咁呢個開放式廚房係 L 型嘅廚房。咁計算呢個開放式廚房之後呢，喺呢個方向呢，就會嚟到一個長形嘅客廳位置啦。咁呢，頭先度過呢度呢，有1個半鵝咁闊，係啦。咁你擺完 sofa 或者係唔係或者係同埋電視機呢，都係綽綽有餘嘅。再加上呢，呢個即其實係會有家私可以送嘅。咁走廊呢，亦都一啲都唔浪費。咁新鴻基已經喺呢度呢，做咗個架底俾你㗎啦。咁啊，呢度可以放個仙人掌啦，呢度放個拍頭草啦，呢個放個唔知咩盆栽，係啦，都係好提升到呢個生活空間品味㗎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就嚟到第一間房呢。咁房咧其實同上一期咧都冇乜太大嘅分別啦，都係一樣咁好嘅。因為點解？係因為新鴻基要出品啊嘛，你話係咪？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嚟到主人嘅房間啦。咁主人房咧就會比頭先嗰間房咧大概係多咗呢一格嘅位置。咁呢一格嘅位置可以攞嚟做咩？就係攞嚟放你靚靚嘅衣櫃啦。咁所以之後經過呢個廁所亦都係浴缸設計，非常貼合翻香港人嘅生活同埋節奏啊。咁啊唔需要咁多嘅清潔啦，亦都係好慳位，亦都係一個3段式嘅洗手間。就避免咗咧，大家冇睇上一集3房嘅片咧，所以今次又再講多次，新鴻基 Sierra Sea 2A 期嘅所有單位，所有分層單位啊，都係3.32米嘅樓底㗎。追蹤我 ，follow 我，上面定下邊有我嘅聯絡方式，揾我哋攞更多嘅資料、平面圖、價單、入飛、抽籤，一條龍服務，祝你好運。